我係將軍澳醫院急症室醫生，我叫李堅信醫生。我哋嚟到將軍澳嘅單車館咧，進行咗一個大型災難嘅應變演習嘅，模擬一個大型事故嘅發生啦。而我哋醫管局團隊咧，亦都係點樣從中咧協助處理傷者啊。之前我哋都有同唔同嘅部門一齊去溝通啦，準備呢一個突發事情發生嘅時候，我哋點樣去應對啦。我哋模擬咗一個電線短路啦，而且發生呢個火警啦，加上現場咧就10秒嘅時間係漆黑一片啦，咁亦都有個人踩人嘅情況發生。同一時候咧，單車選手咧喺高速嘅情況之下相撞咧，而發生一個意外嘅。我哋會即時評估佢哋嘅傷勢啦，就分開。如果係一啲重症嘅病人咧，我哋會以特快嘅通道去送去最近嘅急症室，即係我哋將軍澳醫院急症室咧，去處理佢哋嘅傷勢嘅。如果出現一啲好多嘅市民受傷嘅時候咧，我哋嘅應急醫療團隊咧會去做一個現場作出一個分流啦，分開佢哋唔同嘅病患嘅程度啦。今次嘅演練咧係涉及咗唔同嘅政府部門啦。同一時候咧，我哋嘅團隊都有來自唔同醫院部門嘅同事啦，有心臟科有骨科咁樣，都係一個好難忘嘅 experience 咁樣。都好高興可以用到我行醫或者係我專科訓練咧，可以係喺呢方面有貢獻嘅。嚟緊嘅唔同嘅賽事咧，亦都好期待同唔同嘅部門、唔同參加我哋醫療隊嘅醫生合作啦。咁希望都可以喺賽事度出到一分力啦。